呢度有人咧就提咗个好得意嘅问题啊！佢就话咧，如果咧有人教识啲人去整曲奇饼，咁会点咧？咁样嗱，咁啊睇下大家咧认为咧唔同地方嘅人会点样反应啦。佢而家咧就举咗四个地方啊，就系、是、一个系欧洲嘅，一个中国，一个美国，另外就系印度啊，印度啊，咁啊。當然一講，大家對呢啲人嗰個所謂嘅 stereotype 啊，你一般嚟講啊，一支竹竿打過去，咁你認為會點咧？咁樣啊，好啦，咁啊，首先咧，第一個啊，佢呢個就係 European 啊，歐洲人。咁歐洲人會點咧？咁佢就會哇，整好好食啊，曲奇啊，用最靚嘅材料啊，咁啊就嗰個生意都咧非常之可以賺到錢，而咧佢好滿意啊，開一間就夠啦啊！咁啊一間咁啊，當然啊呢張相係純粹係攞嚟講呢樣嘢，即係啊歐洲人好滿足啊，開一間搞掂啊，咁啊自己識整。中國點咧？咁啊中國咧就學識咗之後咧，就首先第一日咧就整咗1000塊曲奇出嚟。一年之後咧，佢就每年啊就會出口咧係100,000箱曲奇，即係中國人咧會將佢咧係發揚光大啊，做好多啊！美國人會點啊？美國就會先做一個好好聽嘅口號啊，然之後搞一個咧全球性嘅推廣活動，係介紹呢啲曲奇啦。咁啊，佢要會將呢啲曲奇咧，就係去到啲發展中國家去做。咁因此咧，佢啲曲奇就唔係幾健康啊，但係咧，佢就成為咧係百萬富翁啊！啊！印度點咧？印度人咧就話佢會做好多好嘅計劃啊，咁啊，然之後要一年時間咧，所以獲得土地批准佢去整佢嗰個嘅開佢個曲奇店啊，嗰、那個 bakery 啊，咁啊，佢開咗門之後咧，佢就冇辦法咧係焗到足夠多嘅曲奇出嚟，因為唔夠電力用啊！呢、這個就係、是、好明顯係講笑啦，人。一個大人群之中，咩人都有啊，唔可以咁樣一支竹篙打過去，不過就幾有趣啦。咁而家佢呢度咧就講啊，日本會點咧？日本就會好仔細咧，將呢一個曲奇嘅原材料啊，全部咧好精細啊，完全描述出嚟啊。然之後咧，佢又會講啊，你啲材料邊度攞？然之後咧就佢哋由咩日本嗰啲工藝匠啊，咁然之後咧就做出嚟啊，咁啊就價錢咧就會比中國做嗰啲貴十倍，不過咧味道同埋營養價值一模一樣，即係包裝嗰度用咗好多好多錢啦。好啦，但係咧呢個繼續講啦，中國同埋日本啲曲奇所做出嚟嘅咧。就有一樣嘢一樣，就佢哋啲英文好差，所以咧個盒上面咧有好多英文咧會笑死啊！啲識英文嘅人啊，我哋繼續睇下先。呢、這個用日文寫唔知佢講乜啊？啊呢度咁我就話喺新嘅印度咧，我哋就會咧喺從中國嗰度咧係輸入，然之後就話咧，我哋開始一個新嘅曲奇嘅時代啦啊！啊，後面仲有冇？呢度有一個喺中國你要養活14億人啊，唔容易噶，咁所以佢哋要咧，仲用最低價錢做最多嘅出嚟啊！呢個就是中國人嘅心態。下面就美國人就永遠唔會開呢個曲奇店噶啦啊，做嗰個佢哋只會開一個咧係多層次嘅marketing scam 啊，即係。賣市場啊，然之後咧就答應啊，如果你做曲奇嘅話咧，咁咧就佢會叫你參加一個研討會，教你做曲奇啊，收你10蚊啊，收你100蚊啊。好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明顯嘅一個stereotype 啊，即係唔係我好正話我講噶啦啊，一支竹篙唔可以打曬一船人啊。在一個大的人群之中一定有各種各樣的人，不過這個就將一些人認為不同國家或者不同地區的人的心態可以說表達得挺有趣